You're a puppy dog. Show them all what I'm made of. Strut down the hall. Won't stop till I get enough. I wanna live right now. Baby, I'm as young as the night. I wanna dance right now. On the floor, I feel so alive. Don't stop, turn it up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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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ound the alarm. I'm coming up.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乘搭 Phenomenon Feeling。咁今次咧就係介紹 Minecraft NTR 嘅荃灣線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中環站。OK， 咁到咗介紹啊。OK， 呢度係往奧杜波啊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港島線往柴灣方向啊。呢邊往荃灣線，荃灣線黑色㗎，荃灣線嘅黑色。呢度咧就係港島線往堅尼地城 to Kennedy Town， 呢度係紅色為主。OK， 咁介紹下一站就係下一站金鐘 ，Next Station Admiralty。OK， 金鐘站啦，咁金鐘咧就係往介紹往藍色為主啊，呢邊就係往堅尼地城啊。呢度就係往呢邊往中環啊，呢一邊往柴灣方向，呢邊出口啊，呢度就係往出口啊。OK， 呢度咧就係沙中線月台啊，呢邊往東鐵線啦。呢度就南港島線啦，往白色為主啊。OK， 咁下一站就係尖沙咀啊。尖沙咀站啊，就係黃色同埋黑色啊。黃色同埋黑色嘅為主，咁今次咧啦。咁呢邊就係往尖沙咀站啊，呢邊呢就係往尖東啊，尖東站。邊有屯馬線？有冇往紅磡？呢度往柯士甸。OK 啦，咁下一站就係佐敦啦。佐敦站啊，就係綠色同埋青色㗎。咁呢度車站呢？呢度係綠色㗎，哇，好美啊！呢度就係出口啊，嘟！由 MC 通道嘅999蚊，嘟！啊！OK 啦，咁下一站油麻地啊。油麻地站就係白色為主啊，呢邊往荃灣啦，呢邊往中環啦。一邊呢就係觀塘線嘅月台，呢邊呢就係往何文田、往黃埔。呢一邊就係往調景嶺啊。
OK，今晚下一站就係、下一站旺角。咁旺角呢，就係、紅色啊，同埋灰色。哇，好味啊！咁呢邊呢，往荃灣方向呢邊往調景嶺啊。咁拍面呢，呢邊往中環站啊，呢邊就係往黃埔站。呢邊就係 MC 通道啊。OK 啦，咁下一站太子啊。太子站啊，就係紫色啊，同埋呢度紫色，呢度又紫色，呢邊就係出口啊，咁啊 MC 通道啊，咁下面呢邊就係往呢邊往調景嶺，呢邊就係往中環方向啊。OK 啦，咁下一站呢，就係深水埗啊。深水埗站就係綠色為主啊，咁呢邊呢，就深水埗今日呢度車站就係綠色為主啊，呢邊就係 MC 通道啦，嘟嘟嘟嘟嘟。OK，下一站長沙灣啦。長沙灣站黃色為主 ，OK 啦。咁下一站荔枝角，荔枝角嘅長色啊。咁下一站就係美孚啊。美孚站就係呢度車站啊，就係往荃馬線到荃灣線啦，北載客嘅車啊。呢邊呢就係藍色。呢邊呢就係粉藍色啊，呢邊呢咁呢邊呢就係廁所啊，呢邊呢就係荃馬線呢烏溪沙方向，咁呢邊藍色啊，呢度藍色呢就係大堂啊，大堂呢邊大嘟得 MC 通道啊，呢度車站啊，屯門。咁屯門啊，呢邊嗱有藍色嘅為主啊。OK 啦。OK 啦，咁下一站就係荔景啊。OK， 荔景站，咁荔景站呢，就係紅色為主啊。呢邊往荃灣啊，呢邊就係往中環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東涌線呢，往香港。呢邊東涌線往東涌啊。呢度青衣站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機場快線嘅北載客。OK 啦，咁下一站就係葵芳同埋葵興啊。咁葵芳站啊，就係綠色為主啊。葵芳綠色嘅為主，呢邊就係往荃灣，呢邊往中環啊。下一站葵興。咁葵興嘅黃色啊。OK， 下一站大窩口啊。咁大窩口站就係綠色啦，哇，好味啊！綠色嘅好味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出口啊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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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OK 啦，下一站啊就係換先列車嘅終點站就係荃灣。
OK 啦，咁荃灣站，荃灣呢就係呢度荃灣線嘅終點站啦。咁啊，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。咁呢邊就係介紹啊，呢邊就係介紹荃灣線荃灣站啊。咁呢度呢，呢度就係荃灣車廠啊。咁呢邊呢就係往車廠。OK 啦，咁啊介紹啊，因為呢就係荃灣西站啊，咁荃灣西啊。OK 啊，咁介紹後運程啊，咁啊，拜拜。